大家好，我係熊貓啊。今日同你講嘅故事係我嘅鄰居話我知㗎。佢做助護嘅，早前搭車撞到佢同我講咗呢件事，都幾嚇人。我會用第一人稱原原本本咁講俾大家聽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我係骨科診所嘅助護，返咗呢間診所都2年幾。呢間診所係喺旺角一棟舊式商廈嗰度，附近全部都係辦公室同醫療中心。因為長時間企喺度，我成日要彎腰執病歷，幫手推啲病人去照 X 光。我患上咗嚴重嘅腰肌勞損，日日返工都死撐，食止痛藥食到個胃開始都頂唔順。診所規定員工覆診唔可以預約，要等晒所有病人睇完，醫生先可以幫我哋睇症。嗰日係星期2，我返完早間，等到下晝6點幾先有時間返去覆診。診所7點就關門啦。我到達嘅時候已經係6點45分左右。候診區仲有3個病人等緊，一個係着住西裝嘅男人，不停咁望住錶，一個係婆婆坐咗喺角落攬住個手袋，仲有一個女仔坐咗喺最埋邊嗰個位，低住頭嘅。我冇乜留意佢哋啊，因為我條腰又開始痛啦。我企咗喺登記處等叫名，過咗大概5分鐘，醫生房門打開，何醫生行咗出嚟，佢望咗一望候診區，然後問我係咪剩返2個病人啊？我呆咗一呆，我望住何醫生，我再望返候診區，西裝男人仲喺度，婆婆仲喺度，但係個女仔呢？我望住佢坐過嗰個位，冇人，張凳空咗。我明明入嚟嗰陣見到佢坐喺嗰度嘅喎，冇見過佢企起身，冇見佢行出去。何醫生見我冇反應，再問多我一次，係咪剩返2個？我話唔係啊，何醫生，頭先仲有3個㗎，有個女仔坐咗喺最埋邊嗰個位。何醫生望住我，個樣好奇怪。女仔？我頭先出嚟嗰陣冇見過有女仔喎。西裝男同婆婆都望住我，佢哋嘅眼神好似話我知唔明我講緊啲咩。我指住最埋邊嗰張凳，佢頭先係坐喺嗰度㗎，長頭髮，低住頭。我由頭先到而家都冇見過你講嗰個女仔喎。西裝男話，婆婆都搖搖頭。我企咗喺嗰度，冇再講落去啦。3個病人定係2個啊？我望住張空凳，凳上面咩都冇，但係我記得好清楚，佢着住白色 T 恤，長頭髮，一直低住個頭。我唔敢再望落去啦。之後大概1個禮拜，我照常都係返工。件事過咗去就冇再諗啦。直到有一日，又係差唔多收工嘅時間，7點幾，我喺嗰度執返聽日要用嘅病歷。登記處好靜，得返我一個。登記處旁邊係藥房，藥房對開係候診區，中間有道牆，隔開咗候診區同藥房。牆上面有個配藥窗口，個窿係俾藥劑師遞藥同埋收錢用嘅。我執咗下病歷，忽然覺得有啲唔妥，好似有人望住我咁。我抬起頭望住個配藥窗口，窗口對面即係候診區嗰邊有一隻眼，佢望住我啊！我即時捽一捽眼睛，睇下係咪眼花。窗口好細，正常只可以見到半塊面，但係嗰隻眼眨都唔眨，就係望住我。然後佢開始喐啦，唔係行開，唔係退後，佢係向前啊！佢將自己塊面慢慢咁塞向個窗口位，
窗口得手掌咁大，根本就唔可能塞到一個人頭入去。但係佢繼續向前，塊面俾窗口啲邊框夾住咗，啲肉開始向入面擠壓。我見到佢個鼻梁壓扁咗，嘴角被框拉開咗，塊面變晒形。但係佢冇停到，佢繼續向前，好似想穿過個窿咁爬入嚟登記處。我向後退咗一步，撞到後面嘅病歷櫃，成沓病歷跌晒落地，散到一地都係。窗口嗰邊佢停咗，佢塊面仲卡住喺個窿嗰度，變晒形，五官都唔係原本嘅位置。然後佢慢慢退返出去，窗口恢復正常，好似咩都冇發生過。我企咗喺嗰度，望住地下散到一地嘅病歷，再冇望返個窗口啦。窗口對面冇人，但係我好肯定，我認得佢，白色 T 恤，長頭髮，係嗰日坐喺候診區最埋邊嗰個女仔。第二日，我同何醫生講返呢件事，何醫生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話呢棟商廈好耐㗎啦，以前呢度發生過啲意外，係咩意外我都唔太清楚。之後耐唔耐就有人話喺收工嘅時間見到一個長頭髮、着住白色衫嘅女仔坐咗喺候診區，低住頭，又有人話成日喺走廊盡頭見到佢，塊面貼住牆角，好似唔想俾人見到佢個樣咁。甚至乎有人等 lift 嘅時候，lift門打開，見到佢企咗喺 lift 入面最埋邊嗰個角落，低住頭。但係當你想行入去嗰陣，lift門就會自動關埋，佢唔會騷擾你，只係喺度四圍徘徊。但係你唔好望到佢喎。如果佢知道你見到佢，佢就會跟住你。我聽完冇出聲啊。原來何醫生一直都知道呢件事。之後我辭咗職，係因為我條腰勞損太嚴重，醫生話我要轉行啦。有冇試過睇醫生睇到最尾，成間診所得返你一個？冇人聲，冇電話聲，更加冇姑娘嗌名。明明候診區仲有幾張空凳，但你硬係覺得好似仲有人坐喺度等緊。大家有冇試過喺醫院或者診所撞到啲解釋唔到嘅嘢啊？留言分享下。故事講完啦，我係熊貓啊，下個故仔再見。記得返嚟搵我啊！